話咁快，夏天就嚟完咯，迎接秋天，最啱郊遊同埋同大自然接觸嘅季節啊！今集我哋就去咗諾定咸 NG9 裏邊嘅 Attenborough Nature Reserve 嗰度，一齊親大自然。Let's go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堪記士多。Attenborough Nature Reserve 就係響市中心大概20分鐘嘅車程。佢係一個自然保護區，感覺呢就有啲似香港嘅米埔。呢個自然保護區其實係由前礦坑嗰度改造而成嘅，就喺1966年嘅時候建成嘅。改造咗之後，就成為咗一個豐富嘅濕地同埋湖泊嘅生態系統，為各種嘅野生動物咧同埋植物提供咗理想嘅棲息地嘅。裏邊有超過250個唔同品種嘅雀鳥，包括埋候鳥啦，喺唔同嘅時間會飛嚟呢度。除咗雀仔之外，裏邊咧仲有蝴蝶啦、蜻蜓同埋一啲小型嘅哺乳類動物嘅。保護區裏邊就設有收費嘅停車場，而喺停車場附近就已經有一個遊客中心，裏邊有商店啦、coffee shop 啦、一啲短期嘅市集啦，仲有個後花園仔嘅。除咗遊客中心之外，最重要可以沿住湖邊有唔同嘅行人徑，俾大家散下步、踩下單車，或者呢就去觀鳥嘅。裏邊亦都設有唔同嘅觀鳥台，但係就唔係全部開放俾普通遊客。詳情呢就可以去返遊客中心裏邊問下點樣使用啦。成個保護區有唔同嘅路徑，最短程嘅就大概1個鐘頭之內就已經可以行晒。如果行遠啲呢，就大概2個鐘頭左右。其實唔單止秋天，唔同季節咧都有唔同嘅風景嘅。例如春天嘅時候就有蝴蝶飛舞，接近夏天嘅時候就會有藍色嘅蜻蜓，冬天就會見到鳥群遷徙。所以一年四季都可以俾大家感受到大自然嘅無限嘅魅力。
除咗圍繞住呢個自然保護區行之外，亦都可以沿住 River Trent 特倫特河嘅旁邊，行到去另一個景點 Beeston Rylands Weir。呢個河壩建於18世紀末，嗰時咧係愛嚟改善呢個特倫特河嘅河運條件嘅。旁邊咧仲修建咗一個運河添。企喺河壩旁邊，你會感受到河水經過呢個水壩嘅衝擊，打卡一流啊！接觸完大自然之後，我哋仲可以行返入去 Beeston 嘅 Town Centre 入邊，行一陣街，食下嘢，圓滿咁樣結束呢個行程。下一集我哋再見啦！